嚟啦嚟啦嚟啦吓！嚟，唔使驚噶啊！大和尚真係唔得咧！嚟啦吓！我哋埋去勸下佢啦，好，我哋去勸下佢啦。老伯，唔使驚啊，呢個事啦，咁呢個和尚有啲法寶嘅，唔會有事嘅。嚟，我俾佢睇下，唔怕嘅。去啦。和尚嚟得嚟，因住嚟，是和尚去因住嚟啊！你喺度搞乜鬼啊？你做乜嘢啊？咩啊？磨刀咯！哎呀，磨刀！你手嚟嘅啫嘛，你個刀啊？唔使怕，唔使驚嘅。唔使驚噶。唔使怕噶。錢先生啊，君子一言喎。即管拎啦，錢某人牙齒當金使。好。係咪啊？錢先生啊，你攞去啦。我唔要啊！頭先你又話要，而家你又話唔要啊！而家裝唔翻上去嘅咯喎。係啊，唔裝得翻上去。正話我係講笑㗎咋，邊個會要呢啲嘢啊？講笑㗎咋？你唔要呢樣嘢，咁邊個要啊？而家又話唔要唔得，一定要佢要。錢先生，而家個個都要你要噶啦，你唔要唔得噶咯，唔要唔得啊！一定要佢要。你又知我話俾我，點都唔要啦！一樣，喂，君子一言喎，你講膽唔要？你話牙齒當金使，你夠膽唔要？係啊，你試下唔要啦！要，你試下唔要啊！呢樣嘢而家係你噶啦，你點好意思啊話唔要啊？啊！咪走啊！攞去啦！錢先生啊，俾錢啦！俾錢啦！快啲先得啦！大師傅啊，我最多認數，一定照數俾嘅。嗰張借據就喺錢袋裏邊咋，請你拎出嚟撕咗佢啦。我無論如何，請你幫我拎咗佢落嚟啦。